大家好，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場跨越人類意識嘅長征，從2300英里步行看透生命藍圖嘅重構工程。從德州出發，終點係華盛頓 DC， 跨越咗2300英里，108日，經歷咗無數個日與夜，無論大風大雪，終於到咗華盛頓。喺呢場步行裏邊，好多人喺入邊見到慈悲，見到感動。不斷有民眾、警察、消防人員、市長，有不少身體不適甚至行動不便嘅人，更有一個99歲嘅婆婆，都喺路上去等呢班僧侶，為求見到一面以及得到一份祝福。雖然行嘅僧侶只係得10幾位，但係佢哋身後邊連結住嘅係成千上萬渴望平安嘅心靈。但作為一名量子意識建築師，我見到嘅係一個人類集體意識大規模嘅建構同埋修復嘅工程。大家好，我係 Billy， 大家嘅量子意識建築師。今日我唔係同大家講政治，亦都唔係同大家講宗教，我係想由意識建築學同埋量子理論出發，同大家去解拆呢場步行點樣跨越物理空間，去觸讀人性嘅底層，直接重寫大家潛意識入邊嘅底層藍圖嘅壯舉。好多人以為改變世界係要成千上萬嘅人去抗爭，但係事實上，如果有了解過 David Hawkins 霍金斯能量層級圖嘅朋友，量子力學話俾我哋知，就算只有極少數嘅觀察者，但係佢哋處於高頻嘅能量穩定狀態，以及潛意識裏邊帶住好強大嘅慈悲能量嘅頻率，就已經足以震盪整個集體意識網絡。觀察者嘅每一份意圖都喺度影響緊粒子嘅狀態。2300英里其實唔係一個長度嘅單位，而係一個能量嘅累積。當呢群僧侶以極度慈悲平和嘅頻率，一步一步將佢哋嘅信念踩入呢個大地裏邊，其實佢哋每一步嘅連結係修復緊呢個地球集體意識嘅能量之行嚟㗎。大家有冇好奇點解呢啲僧侶會發起呢個行動呢？背景係因為其實佢哋見到當前嘅社會嘅焦慮啦、不安啦、憤怒啦，已經達到一個臨界點。Walk for Peace 唔係為咗向外界要求啲乜嘢，而係一種意識嘅自我修復。我見到呢班僧侶每次抵達每一個唔同嘅省嘅時候，佢休息嘅時候都會同大家去分享、宣揚佢 mindfulness 嘅理念。佢哋行每一步都係實踐緊將恐懼不安轉化做平安能量嘅一個過程。我哋其實每一個人生活緊都喺一個集體意識嘅建築物裏邊，即係我哋嘅地球。如果呢個地方、呢個地基充斥住恐懼同分裂，我哋每一個人一生就算無論幾努力，你嘅生命結構都可能會傾斜啦，甚至咧會遇上種種嘅困難，甚至有一日會傾倒添。呢場步行係將一股穩定啦、高頻嘅慈悲能量灌溉落去呢個世界已經乾裂咗嘅人類社會意識地基裏邊。點解呢份慈悲可以觸動全世界？因為佢係穿透咗人類潛意識入邊最深層嘅集體無意識封印咗嘅能量。而喺建築學，如果地基打得唔好，有裂縫，上面無論起得幾靚幾宏偉，都係徒然㗎。就好似你嘅人生咁，遇到種種嘅困難，可能係一段失敗嘅關係啦，或者係一個一直突破唔到嘅事業瓶頸位，或者經營上遇上財政嘅困難、天賦被埋沒等等。其實呢啲都係你嘅潛意識裏邊嘅底層，嚟自家族或者童年嘅一啲封印，鎖死咗你嘅能量同頻率。你嘅人生嘅封印其實係唔需要鋪天蓋地做好大嘅動作去改變嘅，其實係只需要開啟你嘅潛意識，每一步帶住覺知，其實就會好輕易可以改變到㗎啦。當然啦，仲要學習一份保持純粹嘅觀察，亦都要配合一啲特定嘅意識提升，呢啲封印就會開始解鎖。
呢個就係解開量子鎖嘅最高級別嘅密碼。作為一位量子意識建築師，我嘅工作唔係教你哋去離地，唔係教你躺平去逃避現實，而係教你如何好似呢班真女咁有勇氣去面對漫長嘅意識長征。我會協助大家深潛入去你嘅潛意識底層，解拆呢啲舊有嘅有問題嘅，甚至已經承托唔到你人生嘅結構，去重整設計一個真真正正屬於你、具有無限可能性嘅生命藍圖。命運唔係定數，係一種可以被重塑嘅幾何學。當你嘅潛意識被解封，你嘅人生先係真真正正嘅開始，而唔係再不斷無限輪迴咁重複你嘅生命模式。2300英里呢個步行只係一個覺醒嘅起點。你準備好為你自己進行一次跨越深度意識重組結構嘅長征未？因為今次呢個 Walk for Peace， 我喺裏邊見到呢班真女建立咗一個全世界都感動嘅集體慈悲意識能量，而我亦都為大家設計咗一份生命藍圖。呢份生命藍圖係講緊一個潛意識自我解構嘅一個檢測表，幫你去揾出一啲你嘅天賦或者影響緊你生命，令到你個人生喺度不停重複無限輪迴狀態嘅一啲量子密碼。點擊下低嘅聯絡資訊，我會陪你由底層開始，教你點樣重塑調整，變成一個充滿力量嘅自己。我係 Billy，大家嘅量子意識建築師，下次見。